片同大家講啦。咁啊，雖然冇錄片呢段期間咧，我都有喺 Discord 嘅會員區不斷去分享啦。咁啊，今次清算事件之後咧，我都有幾多嘅諗法想講嘅。咁啊，今條片就盡量簡短地去講啦。咁但係都會有少少長度嘅。咁啊，想大家可以睇到最尾，咁有啲我嘅諗法啦。好啦，咁啊，講翻第一層嘅故事先。咁點解今次會清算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媒體嘅話咧，咁都會見到咧，最表面嗰層咧就特朗普因為咧中國嗰個稀土限制，咁佢咧回應呢樣嘢咧，就喺星期五收市之後咧，就講話會加徵100%中國嘅關稅，咁市場咧就應聲去下跌啦。咁啊 Bitcoin 最低係跌到10,100幾啦，咁啊有啲幣咧跌到90%甚至90%以上添嘅。跟住後尾咧呢個 weekend 嘅時候咧，就雙方都緩和翻啦，出咗啲聲明啦。咁到而家咧呢一刻咧升翻去11,300啦。咁如果睇翻成個嘅最高嘅跌幅咧，如果喺今次牛市 all time high 數翻落嚟咧，係跌咗唔夠20% 嘅，佢最低點19.9% 嘅啫。好啦，咁啊，今次清算額度咧就係191億喎，咁啊呢個咧史上最大嘅慘烈嘅爆倉啦，咁啊仲高過 FTX 啊、Covid 啊呢啲加埋都唔止。咁咧而呢一個192億咧，其實都係一個假嘅數嚟嘅。咁我晏啲會一陣會再講翻多啲啦。咁呢個咧就係面層嘅嘢啦。咁啊特朗普就係衰人啦，係咪？咁啊搞到成個市咧冧晒，咁啊好多人被清算，有人去自殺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仲有好多深層次嘅嘢咧，咁係會令到大家覺得，咦，其實咧成件事係早有預謀嘅。好啦，咁首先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咁樣諗啦。我覺得咧一開始就有啲係違和感啦，即係覺得唔合理嘅。咦，其實個市係咪真係咁多人 leverage 令到 Bitcoin 只係跌20% 就會觸發到咁大規模嘅清算咧？咁你再睇翻多啲資料咧，其實就最大嘅清算額度咧嚟自於兩個地方嘅，就係 Hyperliquid 啦，呢個 DEX 啦。同埋 Binance，OK， 咁 Binance 咧今次就係千夫所指，不斷咧係有人去聲討佢啦，咁啊一陣會講多啲啦，佢都作出一啲回應同埋一啲賠償嘅方案。好啦 Twitter 上邊咧不斷都有人去 update 一啲成件事嘅過程啦，甚至咧你應該會見到好多人咧去 post 佢哋爆倉啊，或者佢哋走唔到嘅啲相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唔公平嘅遊戲嚟嘅，咁啊嚟緊咧會講多啲噶啦。咁呢個咧，佢講晒成個事態嘅發展呢個 post 都幾多人去引用嘅，咁啊我就唔喺度全部讀出嚟啦，你就可以睇翻，我會擺翻條 link 喺下邊啦。咁而咧點解我話嗰191億係假嘅數咧？其實咧 Binance 咧只係個 API 咧 report 咗大概5% 嘅爆倉嘅數目啫。咁實際嘅數字咧可能係呢個數嘅20倍啦。咁啊，可能即係話400 billion 淨係喺 Binance 嗰邊啫。咁啊，有機會其他嘅交易所都係咁做啦。咁樣佢哋係中心化交易所，佢哋 release 啲咩咧，你都係冇得去驗證嘅。OK，或者好難去驗證到啦。咁所以實際爆倉數量遠超呢一個數。咁點解會 Bitcoin 跌20% 就引致到咁樣咧？咁我哋睇一睇咧其他 altcoin 嘅圖啦，係個問題咧喺 altcoin 嗰度。嗱，譬如有戰術呢啲，我經已做咗一個 price 嘅量度啦。咁你揀啲呢個未做嘅，譬如 Jupe 呢個幣，咁我哋會睇到佢由嗰一日日線圖啦，翻落嚟咧跌咗7成半喎。咁正常一啲 altcoin， 其實 Bitcoin 跌2成嘅時候咧，你根據以往嘅往績咧，佢哋係唔會跌到咁多嘅。如果真係有啲有質素嘅 altcoin， 甚至係一啲 L1 嘅幣，你可以睇到其他 L1 嗰啲表現啦。Cardano 跌咗67%，跟住 Avax 跌咗7成。OK，Sui 咧亦都係差唔多嘅，跌咗83%添。OK，TON 啲全部係 L1 嘅鏈嚟喎，跌咗8成。咁啊，再冇理佢啦。Litecoin 咧都跌咗6成。OK，咁最誇張係咩咧 ？Cosmos 即係 Atom 嗰度咧跌咗99.98%，99.98%喎。咁咩人會出事咧？其實就係做槓桿或者做呢個perps 嗰啲人。OK， 有啲人甚至好多 post 係講緊我淨係用1.2倍、1.1倍嘅槓桿咧，都會被清算，因為你冇諗到一個 L1 有歷史嘅幣咧，會跌到99.98% 噶嘛，而佢係插針落嚟打咗你一個止蝕之後，就經已上翻去咯，係咪？佢跌之前係差唔多4蚊，而家3個半喎，其實呢度係10幾% 嘅啫，去到呢一刻淨係跌咗。咁點解會令到？喂，我都係可能即係假設100萬倉，咁我可能得1-2萬喺 Cosmos 嗰度做緊 perps 咁樣，咁點解呢一個部分跌咗99%，會令到成個倉蒸發咗咧？你會見到咧蒸發咗嗰啲倉嘅位咧，有啲係接近幾千萬，甚至係過億嘅，有機會接近。咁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 cross margin 嘅關係啦。
咁 cross margin 係乜嘢咧？即係話其實你個倉有100萬，你有1萬係買緊 Cosmo 嘅 perps， 咁但係咧因為佢被清算，佢一路跌落去噶嘛，咁你要用你其他嘅倉位或者現貨去補呢一個倉。咁但係正常你唔會預佢跌9%噶嘛，咁所以咧佢就一路喺度補緊你個倉，即係補緊即係賣走你手上嘅其他貨去補。咁有機會咧就會咁樣去執爆咗你，爆到你冇晒現貨或者冇晒其他 position 咧，咁你個戶口係歸零咯。咁咪就係冇晒所有嘅資產咯。呢個係第一個嘅情況。咁第二個情況係咩咧？喂，咁你都係有 set 止蝕就冇事啦，係咪？但係如果當你嘅止蝕都 trigger 唔到，唔係 trigger唔到，係 trigger 咗嗰個位，但係佢冇幫你 execute 嘅時候咧，咁你咪真係冇分別咯。如果你 Excel 就咁 search Binance 咧，你都會見到好多人 cap 晒圖去講翻，喂，究竟有咩事？我明明 set 咗止蝕，但係走唔到。咁走唔到喎，咁你逼住見住自己個戶口一路喺度跌落去啦，咁你就會知道係發生咩事。好多人之後就反 Binance 係咪？咁佢都有幾個幣咧係 depack 咗嘅，有 USDE 有 depack 咗啦，喺 Binance 我淨係喺嗰個 depack 啫。咁亦都有一啲係佢哋嘅 Solana 嘅 pack 嘅幣啊，咁去 depack 咗。咁好多呢啲咧就引致到佢哋成個倉咧就俾人清洗咗啦。咁 Hyperliquid 嘅老闆 Jeff 都有講啦，即係佢哋個平台咧，因為 DEX 嚟嘅嘛，咁所以透明咧都好多人俾人清算，但係咧 compare to Binance 嗰邊咧就好多不透明嘅 transaction 啦。就算佢話有成1000個清算咧，佢都可能淨係得 report 得一個啫。之後當然 CC 又有反擊啊，兩邊咧而家仲係喺度有少少罵戰嘅情況啦。咁但係咧喺呢件事發生之後咧，何一就出嚟有道歉啦，亦都有一個補償俾有幾部分嘅受害者啦。好似有幾種方案嘅，有啲係 meme 幣嘅方案啦，有啲咧就係頭先我所講 depack 咗，譬如 USDE、BN、SOL、WB、ETH 嘅脫歐嘅補償方案啦。詳細咧可以睇翻 Binance 個補償方案嗰個嘅 post 啦。好啦，但係咧咁多壞嘅嘢發生咧 ，Binance 個價咧企得非常之硬，我哋見跌咗落嚟咧，經已上翻去咧接近之前嗰個高位啦。咁點解一個交易所咁樣做係嘛都可以繼續個幣價升得咁好咧？其實諗一諗咧，如果啲 CX 咁樣可以咁樣去清算到人哋大部分客戶嘅呢一啲嘅資產咧，咁有啲可能 set 咗又出價唔到啊咁樣成咧，其實佢真係賺好多錢㗎喎，係嘛？佢係可以令到你 set 嘅嘢全部都冇效，跟住令到一個如果係冇效嘅話，或者 API 有問題咧，咁嗰個幣就直線 free fall 咁樣落到 99.98% 都得嘅。咁即係基本上應該清算咗100%有做任何槓桿喺呢個幣上邊嘅 call 啦，係咪？咁其實咧呢個生意咧，你真係賺好多錢嘅。幣價升到咁咧，亦都有另一個原因嘅。我消息就係咩咧？一間中國嘅北京 base 嘅一個 investment bank 咧，就嚟緊咧有機會有600個 million 去做 BNB 嘅 treasury。OK， 咁又會令到個幣有 support 啦。咁當然佢一路出緊嘅 launch pool 啊，或者佢嘅之前嘅百安人生或者呢啲 meme 嘅幣咧，咁都令到 BNB 咧繼續有一個唔錯嘅承托。咁始終佢雖然頭先嗰啲可能係去做嘅一啲陰謀啦，咁但係咧佢仍然係世界上最大最多人用嘅一個交易所嚟嘅。好啦，今次嘅事件咧，其實就真係要再提醒多次大家，千祈唔好做槓桿。就算你做咧，你都即係要唔好用 cross margin 啦，同埋喺翻 DEX 嗰度做，因為幾樣嘢加埋一齊咧，就可以令到成件事歸零噶啦。因為你中心化交易所做咧，其實今次就真係反映到呢個係一個不公平嘅遊戲嚟嘅。OK， 佢大把招數可以令到你個戶口唔係好似你預期咁樣去操作。OK， 即係只可以咁講啦，所有嘢都係陰謀論嚟嘅啫。咁你綜合所有啲舐過嘢嘅人嘅分享啊、cap 圖啊、講翻佢嘅出嚟啊，而佢哋都有賠償嘅方案啦。咁其實你係咪真係可以用你現有嘅基本分析、技術分析又好，去做到你想做嘅操作咧？真係好唔一定。咁而我亦都見唔到話用中心化交易所會好過用 DEX 好多嘅優勢。OK， 所以如果真係要玩咧，都係用翻 DEX 會比較好啲咯。即係經過今次之後，OK， 咁當然最好就遠離槓桿啦。如果好多人都聽過呢個説話啦，喺幣市你遠離槓桿就係最好嘅生存方法。OK， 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流動性主導嘅市場嚟。你見唔好睇其他
二線嘅幣啦，就算你 Bitcoin 都好，佢都係上邊攞完 all time high 呢個流動性，跟住就攞下邊呢個流動性。下邊呢個咧，之前我都有可能係會員度分享過，都係107000、6000嗰一位咧，係最多人會被打靶嘅。OK， 因為冇理由 set 喺度噶嘛。OK， 你喺呢啲位做 call 嘅，全部應該都係會 set 喺大概呢啲位咁上下，唔會 set 到咁低，因為冇完全唔合理啊嘛。OK， 所以佢打完上邊，打下邊，要去翻中間。咁嚟緊最大嘅位咧，都係喺上邊嘅124000咁上下，同埋119000都好似有唔少嘅。anyways， 咁啊即係叮囑大家小心啲啦，嚟緊呢一個位。咁咧喺前兩日期間咧，我就係睇 Cardano 咧，其實咧借 Solana 嘅 APY 咧係去到17% 嘅，而家已經回落翻去6%。OK， 咁點解要咁做啊？咁即係點解會升到17% 咧？可能好多人借嚟去做 short 啦，或者係補倉啦，咁都係咁樣借嘅。咁啊，而呢個前幾日咧都係差唔多啦。如果 USDC 可能前幾日都係大概3% 到嘅 APY， 因為太多人入去啦，佢經已你見到 supply 咧553個 million。OK， 咁仲有一樣提大家就係咧 Jupiter。咁 Jupiter 咧每一年咧都會喺 Jupiter 即係1月咧有個 airdrop 嘅。咁雖然係1月 airdrop，咁但係咧佢嘅截數日期咧就係11月2號嘅，如果根據之前嘅個2年嘅慣例啦。咁所以就留意下你哋喺 Jupiter 嘅 trading volume 有幾多啦。咁雖然佢未公布啲 tier 啦，咁但係上年咧 top tier 就係14萬嘅 trading volume， 第二個 tier 咧就300萬嘅，應該係咁樣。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好啦，咁繼續講落去咯。咁咁今次講咗咁耐，咁嚟緊個市會點樣咧？咁有啲咩操作咧？睇升睇跌咧？咁咧我係冇睇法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去到呢一刻咧，即係我覺得市場本身咧，經已係適應咗特朗普喺呢半年期間啦，係不斷去佢叫 tackle 啦，係咪 always chicken out 啦，即係佢彈出又彈入咁樣。咁所以今次都係借勢嘅一個事件嚟。咁亦都雙方都軟化咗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唔係佢哋主導噶嘛，係有啲消息面去用啲莊家係借勢去主導成個市場。好啦，咁我哋要諗嘅咧，其實就係今次呢一個事件，如果係一啲有預謀嘅嘢，或者一啲係所謂叫做黑天鵝嘅嘢咧，咁其實個基本面有冇被動搖到先 ？OK， 基本面有冇被動搖到？咁我哋睇咧幾樣嘢咯。咁首先係咪個 adoption 仲係繼續緊咧？其實不斷係有一啲好嘅 bullish 嘅消息出嚟嘅，就算去到10月10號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個就係10月10號啦。Morgan Stanley 咧，by 個 trader，Morgan Stanley 咧，佢終於可以咧俾佢哋嘅客去 invest Bitcoin 同 crypto。即係佢BlackRock 嘅 ETF 出咗咁耐啦，係咪 Morgan Stanley 咧呢啲可能有一啲唔同嘅部門啊審查嗰啲要過啦。咁去到而家咧，佢哋先可以俾佢哋 clients 買，即係佢哋嘅 sales 而家先可以叫出去 sell。跟住咧，而其他嘅消息係咩咧？10間主要嘅銀行包括美國銀行啦，包括德意志啦、Goldman Sachs、UBS 等等咧，佢哋咧應該會聯合去推出一個 stable coin 嘅。Citigroup 咧下年咧亦都會開展佢哋嘅託管服務。咁呢個可能係對high net worth 又好啦，或者係對翻 retail 都好。咁呢啲都係全面 adoption 嚟嘅。跟住最新琴日嘅係咩咧 ？JP Morgan 咧亦都之前一路都反對呢個 crypto 噶嘛，係咪？咁呢個 Jamie Dimon 不斷去唱衰成件事啊嘛。咁但係佢哋而家咧。又喺 CNBC 走出嚟講咧，佢哋下年咧就會俾佢哋嘅 clients 去買賣 crypto 啦。咁但係就未肯定係咪會做 custody 嘅。咁基本面咧持續係向好緊嘅喎，亦都你留意到嚟緊嘅減息嘅機會繼續係高啦。咁而仲有咩未嚟緊咧 ？Clarity Act 啦未嚟嘅。跟住唔好嘅消息係咩咧？嗱，呢個之前漏咗講嘅，喺呢個特朗普宣布100億100% 關稅嘅時候咧。嘅之前嗰次半個鐘，咁咧就有人開個新嘅 Hyperliquid account 咧，就去大額去做空，跟住賺咗超多錢啦，係咪？咁呢個當然係內幕嘅嘢啦，就冇消息嘅嘢啦。好啦，跟住咧另一啲巨鯨咧，亦都之前賺咗好多錢嗰啲咧，亦都繼續開槓桿咧去做空嘅。咁有幾個嘅，其實有幾個喺啱啱嘅10月10號嗰事件之前，經已預先做空咗嘅 wallet 啦嘅 account 啦，而家咧再加倉去開空嘅。OK， 咁嗱呢個睇下點睇啦。如果佢哋真係有內幕，上一次係中咗嘅，咁今次佢哋係咪用同樣嘅 source 去做嘢咧？定係佢哋唔係咧？咁呢個
即係我都唔知係應唔應該參考，咁我就唔會參考嘅。OK，咁就如果有睇翻我嘅片咧，都知道我之前做緊 DeFi 或者收息呢啲嘢咧，今次咧基本上都冇被影響到嘅。咁啊，都係一個用比較保守嘅方式去賺比較保守嘅收入啦。咁總之，就算大家揸現貨好，或者去揸一啲玩緊 DeFi 都好咧，咁都記住管理好佢哋嘅風險啦。咁了解咗唔同嘅產品嘅功能，就可以有適當嘅對沖。甚至咧 trading view 其實非常之重要 ，trading view 同埋一啲 alert 嘅一啲嘅 app 或者 platform， 咁你及時知道究竟有啲咩異常，你可以知道可以及時操作到啦。咁如果你係一啲好大嘅 position 嘅話，咁啊大概係講咁多先啦。就都好多嘢想講嘅，尤其喺心態上啦，點樣面對今次嘅嘢啦。好多人咧都係發生咗之後，跟住唔知點算。OK， 究竟應該 cut loss 咗先啦，定係等佢反彈先沽翻啦，定係咧反手由 call 直接轉 put 啊呢啲，咁啊有機會再分享多啲啦。